Hello，我已經到咗新奧爾良啦。今日呢，就係我嘅第一日啦，咁啊瞓醒咗，咁我而家你睇下出面，全部街嗰度呢都係有 Unique 嘅牌㗎。我呢，就其實呢就喺對面嘅啫，好近。咁呢，我而家呢就會試佢嗰支新嗰支 mascara 一剔過。咁我覺得其實都幾纖長幾自然咯。同埋咧，佢上咗佢嗰種感覺咧都幾好。即係而家我搽咗一陣，哎呀我唔敢咁快咁大力咁樣眯埋眼。喺咪度啊？其實我搽咗少少啡嘅mascara eyeshadow， 咁咧，哇好曝光，跟住等佢乾咗一陣之後，因為我自己中意再纖長啲，咁咧我就搽第二針。同埋咧，我想話咧，我之前已經搽咗佢個serum 啦，咁我真係覺得咧，佢有令到我嗰啲眼睫毛長咗㗎。你見唔見到啊？跟住咧，其實咧，我想話點樣去佢哋咪嗰支啞色嘅唇膏嘅嗰支，呢一個支咧，我之前咧就麻麻地嘅，但係咧我發覺咧，原來佢嗰隻色咧都好靚，佢係啲深紫色嘅，所以我跟住特登帶一個嚟。所以即係你搽咗個顏色就會完全係唔同咗啦。咁咧我咧最近咧就用咗佢哋咧都成日愛嚟做 eyeshadow 嘅喎。咁我就會點好少，跟住咧就會可以咁樣，哇！原來隻色咁樣靚好多。咁樣少少落隻手度啦，即係一滴好咯喎，唔好唔多。跟住咧，因為事關咧，我着咗條紫色嘅褲啦，咁我今日就想喺個眼嗰度，跟住咧，我而家就係好似有啲漸變色咁啦，但係佢係好簡單、好易嘅一隻顏色。跟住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啦，我搽完咗 Splash 之後咧，啲牙咧係好白嘅。咁好啦，冇嘢啦，拜拜。